如果你冇知識，你話你冇有智慧咧，呢個係可能10000%嘅人有可能嘅。譬如舉例啊，耶穌話你睇你超人嘅智慧係咪？佛祖啲超人智慧邊啲係有，但唔多。大部分人點啊？我覺得普遍人要知識個基礎，然之後去產生智慧，努力學習。咁跟住點啊？力行近乎人。你將你自己嘅知識去用於工作上、生活上，你去用嘅時候，你從一個正話講道德出發點，即係要愛護他人、愛護事物，甚至乎呢個人係唔單止愛人喎，係愛萬事萬物。隻貓啊，真係好可憐。大家點樣叫愛護動物會嚟到處理人？嗰啲花草樹木咁靚，開啲花咁靚，唔好搣咗佢。係啊，好靚，你搣咗佢自己戴，咪你靚咯。人哋睇唔到靚㗎啦。我哋嗰啲公眾嘅花草樹木唔可以隨便剪咗佢㗎嘛。知恥近乎勇，反省一下自己係咪有錯誤，我要改，勇敢地改過自己嘅人。呢個勇唔係要打人，係勇敢地面對自己嘅錯誤，如何去改善。唔好話自己，我冇錯嘅，我啱晒，錯係你啫，唔係我，係嘛？咁好多人而家就話係咪啲官員推卸責任啊？咁我就唔知，而家暫時唔知，但係肯定要有人負責任啦，係嘛？你如果話唔係，我推下先啦，隔離部門啫，唔係隔離又隔離啫，個推嘅，個推咪冇唔支持咯，冇勇敢咯。你錯咪錯咯，錯就改啊嘛，改咗點啊？改咗希望唔會有下一次啊！你錯而唔改，即係你都唔支持，唔知道個羞恥啊！你而家我係間接謀殺啊！如果你嘅錯誤，你係有份錯嘅，你係間接謀殺，唔係話誤殺啊！誤殺就係唔知道點樣樣，係唔知之下去殺人，誤殺。而家你係串謀啊！你知道㗎，知道圍標，知道錯，知道防火冇防到啊！知道警鐘唔響，你係知啊！有佢咯，你有佢嘛？你知道你係我全係同謀啊！一齊同串謀殺人啊！呢個唔係誤殺啊，係咪？因為你收錢喎，你收佢度嘅喎，你仲唔係同謀？所以我哋要諗清楚自己究竟我哋係依家點樣做？係咪就係為咗錢？做人係咪淨係錢咁簡單？所以咧，呢個係道德嘅反省。有人同我講，我話呢個社會係咁㗎啦，個有錢就攞財大氣粗嘛。我話咧，如果你係老闆，你實知道，你要請個好叻嘅人。AI 啊，請個好叻，喂 AI 幾好叻啊！但係呢個人你知唔知佢點咧？佢穿櫃桶一櫃桶開咗個窿喎，你請唔請嚟？好叻啊 ！AI 幫你賺錢啦，賺完之後點啊？個櫃桶啲錢冇曬嘅，有個窿喺度，佢開咗個窿，咁我就話俾你聽，個老闆唔會請你，點叻都唔會請。所以有咗道德先至有財，係道德行先。唔係財難行先，但係而家啲人普遍就喺度猛講猛吹噓錢啊錢啊錢係緊要，所以變咗我哋嘅社會嗰個氣氛就係貪財，變咗淨係錢，變咗冇咗道德。古代嘅德字道德嘅德字咧，其實係有獲得嘅德嘅意思。所以我哋講獲得雙氣引嘅一個陽字嗰個咧，係稍後出現嗰個字。咁以前講你得到啲嘢，就因為你有道德，所以你先得到。點解啊？你冇道德啊，你得咗嗰件嘢，你好快會失去。舉例咧，我哋講做官啊，以前講做官叫德德配位。如果你冇道德，你坐唔到位。點解我做官，我想貪污啫嘛，我想越高啲越貪多啲，最後要點啊？
最後乜嘢官都冇得做，可能要坐監。台灣嘅總統陳水扁嘅講明咧，做警察局長咧，分局長係幾多錢，貪污做邊個幾多，命不實家嘅原來，但係佢唔收錢㗎，佢啲錢裏邊俾佢太太，好清楚嘅喺台灣啲人同我講呢件事啦，全台灣人知道嘅，明碼實價，佢唔收錢，不過你交錢俾佢太太。嗱，所以如果嗰個國家冇晒道德，點會得到一個好嘅國家嘅強盛咧？如果一個小朋友但喺屋企做得唔好嘅，會出咗嗰個家庭；如果一個職員、一個經理去一間機構度做，佢做得唔好，冇道德去貪污，咁佢算咁咯。因為你個公司嘅信譽冇咗，人哋唔會再有生意俾你。所以我哋就話咧，古人培養我哋有道德，要用禮樂喎。我而家開始切入呢個，點解要用禮樂嚟培養道德咧？即係話我哋講道德嘅行為啊嘛，禮其實係一個規範，一條紀律。一秩序，即係話教大家個捧手禮男左女右，呢個好清楚，男左女右啊嘛，係咪？咁啊分得清楚咯。孔子當佢當官嘅時候咧，就係分開男士行呢條路，女士行呢條路，唔會混亂。點解？你男女攬埋一嚿啊嘛，好危險嘅其實。過馬路嘅時候你都唔知啊。關鍵喺度竊竊私語，令到大家唔好啊！你啲交通意外發生，淨係你自己有事，唔係㗎，嗰個司機都慘㗎，無啦啦撞親你係咪？又要上差館，又要去審問。所以其實一出嚟社會，每一個行為都係互動嘅，所以禮其實就係互動，係互相尊敬嘅有秩序。係嗰樣嘢先，我經常講一樣嘢，大家都聽過啦，就嚟新年會睇到㗎啦，出入平安係嘛？呢個好好啊，出入平安。點解人哋入出平安嘅？因為要出先咧，其實大家就知道，人人都搭過㗎，呢度冇人搭過地下鐵啦。嗰地下鐵租一架車嚟啦，開門，係咪出先啊？要讓人出先啊？如果佢唔出，你話我趕翻工，我入先，咁你入咗頂住人哋出唔到，人哋都趕翻工㗎嘛。所以出咗先咧，要出再入，咁大家平安啦，係咪？如果你唔俾佢出，你間佢要入先，第一就冇空位，佢出咗嚟空位咯。第二佢又逼翻你出嚟，佢兩個鬥逼咯，你又出我又入，梗有先後啊嘛。一定出先，出入先至會平安，調轉係唔平安嘅。中國人啲中文係好犀利嘅，係過千年嘅，佢考證嘅，佢測驗測試嘅，唔係一日兩年嘅，嗰啲數據好大嘅，大數據嚟嘅。所以用禮就係要大家一個成為一個普通嘅生活習慣，出入平安。我哋入出先，我哋排隊，係咪啊？而家都好有秩序。我香港以搭地鐵嚟講係非常之唔錯㗎。我經常鬧㗎，倫敦啲地鐵臭㗎，大小便嘅啲人喺度。去機場嗰條線喎，接國際友人喎，啲朋友嚟倫敦玩喎，哇臭嘅，點搞啊？嗰啲人嘅你話幾冇禮貌咧？佢話。所以呢個禮其實係普遍人都需要。當你用禮對待他人，人哋都好高興地回禮俾你，係咪？早晨咯，人哋早晨，就係咁簡單㗎嘛。點解唔去訓練啲小朋友？你入學校門口就要向校長老師叫早晨咧？見到人擰起頭走咗去，企喺度立正。
老師講一聲早晨，老師早晨，點解唔可以咁啊？要教佢啦，你唔教佢唔知重要性，佢唔知㗎，行咗禮佢都唔知，到第二出嚟做嘢佢就知啦。因為有禮貌嘅人同埋冇禮貌，個老闆知唔知啊？老闆睇住做嘢㗎，知道晒你有禮貌。樂係咩啊？樂係音樂，令到我哋快樂嘅音樂。我哋做乜嘢？我哋調節你嘅情緒。人有好多唔同嘅性格啦，情緒唔同啦。當你情緒唔好嘅時候，唔開心嘅時候，你一定要揾一啲嘢嚟調節佢。否則嚟講咧，第一可能係向內去屈親自己，屈係咪抑鬱症？一係咧又揾人嚟發泄，見到你嘅真係嬲啦，打你兩錘，對人哋亂咁發泄啲情緒，呢個就當然唔啱啦，冇得第二。所以我哋講話要聽啲好嘅音樂，要學一啲音樂，就係當我哋人個情緒有波動嘅時候，可以幫我哋調節，而且咧唔好好似禮咁樣成日圈住自己嗰啲活動嘅空間。所以古人點解用禮樂嚟教育咧？係好清楚，人係需要動，又需要靜，又需要紀律，又需要好自然嘅發揮佢嗰個嘅心境出嚟。好平衡，唔會執埋一邊，好人性化。所以我哋話，如果你禮樂都明白咁重要同埋去實踐嘅時候咧，你就真係一個有道德嘅人。因為你要聽音樂，你知道音樂有高有低，你知道別人有情緒。當人哋有情緒唔開心嘅時候，你包容下人哋咯。今日佢可能你上司鬧咗一身，佢哋而家嚟。放工有杯啤酒，去發泄多兩句先啦。冇所謂，朋友之間就係要咁樣互相去到包容，互相安撫。咁呢個就大家都係明白嘅對待。所以我哋話個意字意思嘅意字點解咧？其實係一個人嘅內心嘅意志，察言以知義。聽下佢講乜嘢，你可能知道佢嘅意思，其實唔容易㗎。我哋話個意義即係內心識，究竟你想講啲乜嘢咧？今日我想講嘅嘢，大家收唔收到咧？我唔知啦，就係唔知啦。咁靠你自己睇下接收得幾多。咁我表達同其他當然都係有啲關係。咁呢個就係話，我哋要明白對方嘅意思，咁就好好嘅溝通。所以個音樂係一個靜態裏邊咧去聆聽，人哋講嘢嘅時候，我哋都好靜態咁去收聽。咁道德啦，我哋做一個簡單嘅一個總結。道德就係話愛德於人，人哋讚賞你嘅，你嘅行為真係好啦，真係有道德。來德於己，喺裏面你苦心自問，即係講冇傷害他人。冇危害其他嘅事物，唔會做破壞喎，係做咩？係成他人之名，做好事。呢個咧就係道德嘅可以話嘅標準。大家以後可以參考一下。譬如我哋話，喂，孝係咪道德？孝都係道德。孝咧就係道德嘅開始。點解？因為人都有父母嘅，你可以有啲人話：我唔要仔女，冇問題。但係你實有父母喎，你點得嚟？你明赤頭阿婆啦。睇我係護細路妹，得秩序人，好有秩序。因為你係哥哥，你知道要保護愛護你嘅細路妹，呢個就係你嘅道德嘅秩序嘅開始。信，好有信用愛嘅人，佢個道德就好厚，好大。去到道道，佢講親嘢都係有信用㗎啦。